銅鑼灣時代廣場地庫 B21A 號鋪。好啦，又到食飯時間啦。今晚都唔知食咩好，咁經過時代廣場度行啦，咁四出嚟揾下睇有咩好食啦。咦，跟住發覺呢度有間叫做翡翠拉麵小籠包店啊，所以咧我決定今晚帶大家入去試下佢嘅拉麵同小籠包係咪真係咁好食咁特別。預備好未啊？Ready，我哋高啦，好嗎？好，首先門口部機咧就撳咗飛先，揀選咗你嘅人數，跟住撳飛，佢就會出咗張票出嚟，就話俾你聽嘅輪候時間噶啦。佢嗰個店鋪環境咧都算寬敞嘅，同一時間都容納到好多人，不過容納太多人就會好嘈啦。咁我睇個餐牌上面有個匯豐2人套餐，就338嘅。首先嚟咗個餐前小食，佢嗰個就8蚊嘅，有杯名茶，每位就12蚊啦。試飲個茶先。個茶飲落呢個味都甘甘甜甜，幾好飲㗎。套餐嗰度先嚟咗個輕型雞絲粉皮，跟住就嚟埋個杯檸檬薏米水啦。好啦，開始試食啦。咦，個雞絲粉皮個味道真係唔差喎。跟住嚟個上海小籠包係4隻嘅，接住嚟埋嗰個輕型四喜烤麩菜肉雲吞拉湯麵。好，試食啦。嗰個麵嘅質感呢就好彈牙，而嗰粒雲吞呢包得都好大粒下，咬落去個肉嘅質感都好好啊。跟住我另外叫咗個鮮肉鍋貼4隻，係55蚊㗎。好，試食個鍋貼先。哇！隻鍋貼好多汁啊，飆晒出嚟，糖醋魚柳。好，跟住試下先。好味啊！佢個汁係包晒嚿魚啊，好味。好，整體上咧，今晚我哋都仲加埋咗啲其他套餐啦。咁佢個配菜就一般啦。如果整體上咧，我就反而覺得事後我就係個鍋貼咧就好味，同埋呢個糖醋魚柳咧都好好食嘅。不過而家人好多，好嘈，四周圍嘅環境。如果大家中意整咧，就考慮下嚟啦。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可以翻俾我聽嘅喎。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享受唔同嘅美食。我哋下次再見，拜拜。